各位姊妹，呢個禮拜嘅福音咧非常之熟悉嚇，就係浪子回頭嘅比喻啊。咁啊講有兩個仔啦嚇，咁我好多人都知道咧，即係呢兩個仔咧，即係唔係淨係嗰個細仔有問題嘅啊，個大仔都有問題嘅。個問題喺邊度咧？應得啊！喺呢個比喻一開始嘅時候咧，呢個細嘅仔啊，小兒子就向爸爸話：啊，父親，把我應得嘅一份家產咧分俾我啊！有冇應得嘅咧？其實佢事實上係冇啊嘛，因為嗱家產就係要爸爸過身之後啊咁先可以分嘅啫，咁分又唔一定分俾佢噶啊！而且佢係小兒子添喎，係咪啊？咁而家爸爸仲在生，咁點會應得咧？啊，所以咧呢句説話裏邊咧有一個含義咧，其實就係講緊我哋人啦，係咪啊？我哋人咧有好多時候我哋覺得啊，我應該身體健康嘅啊，我應該咧即係喺人哋又咁好，我都應該咁好嘅。天主對我唔好公道啊！有時我哋會咁樣嘅睇法嗱，但係咧唔單止係個小兒子喎，個大兒子一樣啊。雖然佢冇用到應得呢個字但係咧你睇下啦，當佢咧後來好嬲啦，知道嗰個細仔翻嚟係嘛，個細佬翻嚟咧爸爸咧就話為佢做咗咁多嘢，都好嬲，佢唔肯入去。爸爸咧出嚟勸佢啊嘛，佢講乜嘢佢咧話你睇下睇下乜嘢嗱？佢第一句已經冇叫爸爸做爸爸咯唔承認呢種關係佢話你睇下我咁多年服侍你從未違背過嘅你嘅命令，你並冇俾我一隻小山羊同我嘅朋友歡迎咁即係話咧，佢心目中有啲咩應得就係我服侍咗你咁多，聽晒你話，我應該得到一隻小山羊即係啲咁多報酬等我可以咧真係去開心快樂我服侍你一啲都唔開心所以喺呢個大仔心裏邊咧都有一份應得應該係佢嘅，係佢名下佢應該得到嘅好多時候我哋人生嘅問題咧都係在於呢度咯，係嘛喺我哋信仰裏邊咧，其實就係要糾正我哋呢一份我哋有啲咩應得嘅啫，一切都係天主俾噶嘛，係嘛？我嘅健康啦，我嘅才智啦，我嘅好多嘅親情友誼啦，係嘛或者好多唔係好理想，有時我哋希望嘅冇發生到，我希望升職咧升唔到，或者做份工作咧有啲唔好理想，或者身體咧都有啲毛病成日我哋要比較喎，人哋身體咁好嘅，點解我又咁咧？人哋屋企又咁好嘅，點解我又咁嘅？天主對我唔公道，天主對我唔公道，我啲係應得嘅，而佢冇俾我呢個古仔咧真係好巧妙佢耶穌講呢個古仔非常之咧即係細緻非常之到位講出我哋人嗰個人性嗰種比較之中咧，覺得自己咧應該得到啲嘢，但係冇但其實嗰啲嘢我哋諗深一層，係唔係我哋嘅咧？一切都係天主俾啊嘛，我根本連存在都可以唔存在嘅，係咪？咁點會有咩應得啫？得到少少嘅就應該感恩調翻轉係呢一個應該咁但係咧呢個故事嗰個更加重要嗰個主角嗱，其實三個人嘅啫，係咪？一個爸爸兩個仔呢兩個仔咧已經係我哋吸引咗我哋注意力我哋覺得佢哋有問題但係咧其實真正你可以話用人嘅眼光嚟有問題嘅咧，其實唔係呢兩個仔，係個爸爸個爸爸好奇怪而事實上咧，耶穌當講呢個故事嘅時候，佢冇話到呢個故事咧叫浪子回頭嘅呢個係我哋自己加上去噶嘛呢個叫浪子回頭嘅比喻係嘛？但其實耶穌冇講到嘅佢講乜嘢佢話一個人有兩個兒子咁即係呢個三個嘅角色啦但係最緊要係點樣開始一個人，即係呢個爸爸，一個人有兩個兒子，即係呢個係爸爸咯呢個爸爸就係嗰個主角之中嘅主角三個人之中為主嘅呢個爸爸真係好奇怪。頭先我哋講嘛，呢個細仔呢個大仔係嘛？佢哋嘅諗法，佢哋嘅要求佢哋以為咩係自己應得，其實係唔啱嘅冇應得嘅不過咧呢個爸爸又奇怪真係好奇怪，佢又俾個細仔咧俾佢一啲家產仲讓佢可以走到即係遠處即係遠走高飛離開呢個鄉下。咁當然啦即係佢咁樣去攞一份家產咧即係其實係不孝噶嘛
其實咧有個寓意啊，即係要老豆早死啊嘛。咁佢點可以喺鄉下立足咧？咁佢梗係遠走他鄉噶啦啊！咁但係咧，即係我相信咧喺呢條村裏邊咧，冇人會覺得呢個細仔會有希望翻嚟嘅啊！攞咗錢啦，係咪啊？啊又咁不孝啦，仲點會翻嚟啊？啊仲唔會去享榮華富貴咩？但係咧，成條村唯有一個人對佢嘅仔咧，對呢個人啊會翻嚟，存有希望就係個爸爸咯。點知道啊？佢保留一隻肥牛犢喎，一隻肥牛喎，人人都知喎，嗰啲僕人都知喎，係咪？佢話對個大仔講嘛，佢話：哎呀，你個細佬咧翻咗嚟無恙歸來啊！你爸爸咧殺咗那隻肥牛犢啊？嗰隻啊，大家都知係嗰隻，表示出呢個爸爸嗰份嘅相信個仔會翻嚟，有盼望，冇死心啊，冇死心，係好奇怪啊！咁當佢遠遠見到即係話咧，佢每日成日都睇住喎，哇！呢個爸爸係咪咁年紀咁大，佢點遠遠就睇到？然後咧第20節路加福音咪呢個15章20節咧，佢話佢遠遠見到啊，就點啊？即刻走上前嚟，熱情咁攬住佢，親吻佢，足足用咗5個動詞放喺一個長者身上，係一節，俾我哋睇到咧係嗰種嘅興奮，嗰種嘅情不自禁嗰種嘅熱切講出嘅唔係世界上嘅父親，而係講我哋在天嘅大父。只要睇到我哋少少嘅回頭轉變一啲嘅歸依嘅心咧，天主已經開心到不得了熱切咁樣期待住我哋。唔係淨係對個細仔喎，你唔好以為佢偏心喎，對個大仔一樣喎。個大仔好嬲啊嘛，唔肯入去啊嘛。當時咧裏邊開緊 party 啊嘛，係嘛？咁爸爸係個主人，即係主人家嚟噶嘛。佢起身離開出去勸個仔。你可以諗下咧，即係當時成個 party 咧靜晒咯，大家都係咪啊？哇！發生咩事啊？點解個主人家會出咗去㗎？勸個仔入嚟？唔係係咪啊？以前個咩社會啊？父系社會啊嘛，係嘛？爸爸係好有地位噶嘛，好有尊嚴啊！點會走出去勸個仔入嚟啫？係嘛？唔入嚟由佢咯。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啊，即係做錯嘢啦，咁爸爸媽媽即係罰企啊嘛，即係唔準食嘢，唔準食飯係嘛？咁即係企喺度唔食噶嘛，係嘛？咁即係佢見到我就冇人食肚餓，佢都心即係唔係好開心。咁但係咧都唔會話勸我食啊，唔會㗎就鬧就會就話點解唔食啊？叫你唔食就唔食㗎啦咩？咁即係嗰陣時咧細個唔知啦，仲俾佢搞到咧好糊塗咁啊！喂，你咪叫我唔好食嘅咩？咁點解而家又叫我食又鬧我添啊？係好奇怪。但係咧呢個爸爸真係好奇怪，佢走出去勸個大仔個大仔咧冇叫佢做爸爸喎，係嘛？仲話咧即係小山羊都冇，係嘛？個爸爸第一句講乜嘢啊？仔呢個係你細佬講翻呢個關係喎然後咧佢話你嘅細佬係失而復得，死而復生，我哋應該歡然喜樂，應該喺呢度，我哋應該時常懷住接納嘅心、包容嘅心，接待嗰啲翻轉頭嘅人，視佢哋係真係我哋嘅兄弟姊妹，呢個先係應得喎，唔係我哋要呢樣要嗰樣係嘛？又同人哋比較，覺得自己少咗，覺得天主唔公道，唔係咁樣呢個父親。當然，我哋再一次講咧，唔係講世上嘅父親，我哋揾唔到嘅。我哋講緊天上嘅父親。喺第一篇讀經咧，好似好簡單咁樣講咧，天主帶領以色列人終於咧去到嗰個預許之地，去到福地啦，去到客納罕啦。於是咧，佢哋入去咧，就食咗當地嘅出產。咁咧，同我哋講喎，佢話咧喺嗰日開始，瑪納就停止啦，即係話咧。咁多年喺個曠野裏邊，天主都俾佢哋瑪納喎。即使佢哋好多次埋怨天主啦，又冇水飲啦，食嗰啲瑪納又淡啦，冇味啦，係咪即係好多嘅怨言3番4次。但係天主咧，唔單止容忍佢哋，而且每日忠信咁樣繼續俾佢哋瑪納。即係話咧，天主嘅愛從來冇離開過佢哋。各位兄弟姊妹。
哇！真係好感動係咪？啊！我哋離開咗天主，我哋咧三番四次埋怨佢啊，覺得佢做得唔啱啊，啲應得嗰啲唔俾我哋啊。但係天主唔同我哋計較，甚至喺第二篇讀經《格林多後書》第5章20節啊，呢一節好靚，我想大家背呢一節啊，好短嘅就係與天主和好吧。呢一節好奇怪嘅，點解咁奇怪咧？嗱，保祿咧喺度反省到佢就係作為宗徒嘅呢個職務啦嚇，佢話咧天主係經過基督同世界和好，咁但係基督係咩咧？係即係中間人啊，當然係啊。但係基督點嚟嘅？基督就係天主降生成人啊嘛，嚟到我哋中間，竟然咧佢係自己主動地，本來係邊個得罪邊個啊？我哋得罪天主，我哋離開天主啊嘛。但係天主竟然自己主動地降生成人，然後咧我哋喎啊！保祿話咧，而家咧好似天主通過我哋做大事啦，向大家咁話，懇求大家與天主和好吧。哇！呢句説話真係好令人感動，真係令人咧好難明白天主嘅愛係幾咁深啊！對我哋嘅揀選咧係幾咁不會，即係從來唔會挽回，唔會收翻，傾到出嚟啊！請我哋同佢和好。本來係我哋應該佢，可唔可以寬恕我哋啦？可唔可以唔好咁即係計較我哋犯咗罪，我哋得罪咗佢啦，我哋傷咗佢嘅心啦。係我哋要做呢份嘢啊嘛。但係竟然係天主經過保祿啦，經過好多嘅呢啲為天主服務嘅有職務嘅人，向我哋話：請你同天主和好啦！天主喺度等緊你啊！天主喺度準備緊寬恕你嘅罪啊！請你翻嚟天主嘅旁邊啊，翻嚟天主身邊啊！天主求我哋，各位兄弟姊妹，呢個天主嘅請求與天主和好吧，直到今天教會都一樣喎。四旬期裏邊啊，係嘛我哋都記得嘅。如果聖堂即係正常開放咧，咪好多聖堂咧會安排嗰啲即係集體嘅修和禮啦、辦告解啦。各位兄弟姊妹，而家聖堂咧冇錯，我哋唔可以翻去朝拜聖體，好多唔方便，但係可以一樣辦告解嘅喎，可以打電話翻去聖堂。係，我知道有少少麻煩嘅，有啲唔係好方便嘅，係嘛？但係可以嘅，與天主和好吧。我哋嘅神父咧係好渴望，佢哋等緊大家嘅，佢哋喺聖堂裏邊咧等緊大家翻嚟通過教會嘅服務咧，與天主和好。冇錯，各位兄弟姊妹，今年嘅聖週四旬期結束嘅時候，聖週3日嘅慶典咧，好可能我哋都唔會有公開嘅禮儀，我哋咧唔會有主嘅晚餐，唔會有咧一齊拜苦路有光的典禮等等，睇唔到咧有兄弟姊妹有後洗者咧領洗，非常可惜，非常可惜。不過講到最後尾，如果我哋唔珍惜呢份同天主嘅關係，如果我哋冇同天主和好，呢個先至係真正嘅可惜。各位兄弟姊妹，與天主和好吧。格林多後書5章20節，天主保佑大家，再見。